歡迎嚟到 Novella 嘅 YouTube Channel，我係 Edmond，我係 Kinson， 大家好。喂 Edmond 啊，今日我哋出嚟拍外景喎，點解咧？因為咧今年溫哥華嘅冬天咧好似好長咁樣，咁而咧天氣好咯，開始暖咯。你睇下後面都有櫻花喎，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喺戶外咧就拍呢個 video 俾大家嘅。咁啊，今日當然唔係淨係同大家講櫻花啦，其實今日個題目咧就係講點解加拿大有一個理財顧問係咁重要嘅，對你哋嘅財富目標係點樣去有好大嘅幫助。嗱，如果仲未 subscribe 我哋頻道嘅朋友咧，就請你 subscribe， 同埋咧記住 like 我哋呢條片，咁對我哋咧就非常之大支持噶啦，多謝你哋先。咁事不宜遲，我哋馬上去片。咁其實我哋 Novella Wealth 呢個 channel 咧係主要為一啲啱啱移民啦，同埋喺香港回流嘅人士咧提供一啲理財上面資訊嘅。因為加拿大嘅政府嘅福利啦，同埋理財嘅問題咧都會比較複雜，所以咧好多時候啲回流啊或者移民嘅人咧都會揾啲專業人士幫佢解決稅務上嘅問題啦。喺會計方面，佢揾專業會計啦，亦都揾專業律師啦。亦都喺理財方面咧，揾專業嘅理財顧問。咁到底喺加拿大點解用一個理財顧問係咁緊要呢？同埋用一個理財顧問嘅時候，佢收費又係點樣呢？其實好多人都唔了解嘅。咁仲有，到底點樣揀一個啱你嘅理財顧問呢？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解答所有嘅問題啦。咁喺加拿大咧，其實用一個理財顧問咧係相當之重要嘅。咁其實咧就係因為根據好多研究所講咧，就係一個普通嘅人，如果佢繼續跟住一個理財顧問去慢慢投資啊、儲錢啊、慳稅咁樣嘅時候咧，其實喺15年之後咧，佢嘅財富係比一個冇用理財顧問嘅人咧係多出4倍以上嘅。所以咧有一個好好嘅理財顧問咧係好緊要嘅，因為咧一個好嘅理財顧問咧其實可以基於你個需要啦、你受風險嘅程度啦，同你度身訂做一個理財方案。咁亦都咧，佢會一路指導俾你啦，俾個支持你啦，咁你避免跌咗啲投資嘅陷阱裏邊啦。咁亦都咧，一個好嘅理財顧問咧，亦都會陪住你去成長，因為其實咧喺每個人生唔同嘅階段咧，你嘅需要都係唔同。咁一個好嘅理財顧問咧，亦會根據你嘅需要咧，會慢慢同你調教。咁到最尾啦，亦都係可以咧點樣將俾一個好嘅方案你咧，係將你嘅資產啦、傳承啦或者稅務優化咧，去俾下一代嘅喎。喂 Kinson 啊，其實咧喺加拿大咧點樣揾一個理財顧問，同埋有幾多種理財顧問㗎？其實加拿大簡單嚟講嘅金融業裏邊有銀行啦、保險公司啦、信託公司啦、投資證券公司啦，同埋好似 Novella Wealth 咁樣係有一個 brokerage 嘅形式嘅喎。咁其實咧，譬如喺我以上講其他金融行業咧，可能佢哋專注喺某啲產品上面啦，而我哋嘅做法咧就會有少少唔同嘅，我哋做嘅方向咧係比較 comprehensive 少少，根據你嘅情形咧而度身訂造。咁我哋咧對出邊嘅金融機構咧，亦都係好有認識啦。咁所以經過喺個 planning 裏邊嘅時候咧，我哋會話到俾你聽，其實你呢一樣嘢其實應該去邊一個金融機構裏邊做。咁其實最主要嚟講，你係有選擇咯。好似我哋係一間經紀公司咁為例啊。譬如話，我哋會同一啲唔同嘅金融機構都係有合約有關係嘅，咁我哋可以俾到一啲選擇我哋嘅客戶啦，同埋好似我同 Kinson 咁樣，我哋都係 Certified Financial Planner 註冊理財規劃師，所以咧係對於每一個理財產品或者每一個人生階段有啲咩需要嘅話咧，其實我哋都係比較清楚嘅。喂 Kinson 啊，其實咧坊間話理財顧問會唔會收好多錢，或者佢哋嘅手續費又會唔會好高啊？其實你可唔可以講解下到底理財顧問係點樣收費嘅呢？嗱，其實我覺得首先咧就係話每一個理財嗰個收費高與低嘅定義咧，每個人都係唔同嘅。我會覺得咧就係話佢嗰個建議俾你值唔值得啦，亦都會幫唔幫到你嘅需要啦。嗱，我用一個好簡單嘅例子為例咯，如果今日我介紹一個人去做一個定期嘅。OK， 咁其實你如果做一個銀行定期嘅時候，差唔多冇收費咁滯啦。但係銀行嘅定期咧係有好少利息，係差唔多冇回報咁滯。你都知道而家喺北美咧裏邊嗰個通脹咧係好高，咁其實幫佢賺唔到錢，而係冇收費咧都係冇用嘅喎。所以我會覺得最緊要就係話嗰個理財顧問去俾一個建議你嘅時候，會唔會幫到你，同埋你會覺得值唔值得咯？
同埋好似我哋初頭咁樣講啦，即係根據個調查所得就係話，用一個理財顧問嘅人，其實佢退休嘅時候都會多好多錢嘅，真係。Kingston，咁喺加拿大理財顧問其實有幾多種收費嘅方法呢？其實喺加拿大嘅理財顧問咧，簡單嚟講係有3種收費。第一種就會叫 commission base 啦，第二種叫做 fee only 啦，第三種叫 fee base 嘅。咁或者我講一講咩叫 commission base 啦。咁簡單嚟講就係話，如果今日我建議咗一個客人去銀行啊或者保險公司去做咗佢哋嘅產品，而呢啲金融機構就會俾翻一個佣金我，所以呢啲就叫做 commission base， 即係 base on 嚟做啲咩產品，而我收到啲咩佣金。而第二種呢，就係 fee only 啦，即係淨係收顧問費用嘅，即係好似一個客人行上去呢一個理財顧問嘅辦公室嘅時候呢，幫佢做個理財規劃嘅話呢，其實就會有一個段鐘嘅收費啦，或者係一個劃一嘅收費，視乎你嗰個理財計劃嘅複雜程度啦。咁而第三種呢，即係混合 fee base 嘅收費呢，就係以上兩種combine埋一齊合埋一齊嘅。咁即係話咧，其實當一個客人行上去個辦公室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幫佢做一個理財計劃咧，咁佢哋會有一個收費啦。佢哋都會可以咧喺呢一個金融機構嗰度咧賣到產品俾呢個客戶嘅喎。咁然之後咧，佢哋亦都會喺啲金融機構度咧賺到一個佣金嘅。而我哋 Novated Wealth 咧就會選擇用一個 commission base 嘅模式去收費嘅。咁我哋咧首先嘅諮詢費咧係完全冇嘅，完全免費嘅。而我哋咧就會幫你做一個理財方案啦，然後再去俾你揀邊一樣嘢你係最適合。而我哋收到嘅佣金咧就係 based on 你揀啲咩金融嘅產品，而我哋先要收到啲乜嘢嘅佣金嘅啫。咁你話啊，點解我會用呢種方向呢？原因就係話，因為其實我哋想同一個客人去建立一個長遠嘅關係，我哋會做一個最好嘅方案去俾佢揀，佢認為佢自己最適合嘅嘢。咁我哋公司會覺得用呢種收費嘅模式呢，係對客人嚟講係最大嘅益處嘅。Emma， 咁我問你啦，你會覺得邊一種理財顧問係最好呢？最緊要嘅係去為個顧客着想啦，係咪？咁同埋係唔係可以個人化呢個服務都好重要嘅喎。即係到底個理財顧問對於你嘅情況係有幾咁熟悉呢？同埋好多時我哋因為做嘅工作裏邊咧，其實都會牽涉到，譬如話係夫妻啊、父母啊、子女啊咁樣樣。咁所以其實做一個理財顧問嘅時候咧，都要好清楚你嘅家庭背景啊，同埋你嘅生活細節嘅喎。咁我亦都會覺得咧，如果一個理財顧問咧，其實係同你係溝通得到啦，簡單嚟講叫夾得到咧，反而亦都係更加重要喎。因為其實我哋會明白咧，其實做一個理財規劃咧，唔係見你一次就以後就唔會再見你啦。因為其實喺嚟緊2年、3年、5年、10年裏邊咧，其實每個人佢都會喺理財方面咧有唔同嘅變化。而一個好嘅理財顧問咧，亦都會一路咁同你陪住你一路跟進落去。如果譬如話今日你同個理財顧問溝通唔到嘅時候，你見完佢第一次嘅時候，你第2年都唔想見佢嘅時候咧，咁亦都會好難做到一個好嘅理財規劃啦。咁亦都未必會適合你喎。貴又好，平又好，或者一分錢一分貨，最緊要嗰樣嘢就係其實一個理財顧問咧係可以跟住我哋嘅人生每一個步驟去跟住我哋一齊去行咯。咁 Emma 嗱，我哋今日咧咁多觀眾咧都睇咗唔同嘅收費模式啦。其實你都可以話俾我哋聽，究竟邊一種收費模式你覺得係最好？你可以喺呢個下邊留言話俾我哋聽嘅。咁今日咧，大家聽咗好多關於點樣去揾一個理財顧問啦，理財顧問點樣收費啦，係咪？咁相信大家咧都對呢一方面多咗了解咯。OK，咁其實我哋都會建議咧，大家咧喺揾一間理財公司或者理財顧問之前咧，做少少 background 嘅 research，咁同埋咧睇下，譬如話佢哋嘅review 啊，啲人點樣去評價佢哋啊，或者有冇朋友介紹你咧，佢哋用完嘅經驗又係點樣樣咧？咁其實咁樣樣都係最好嘅喎。咁同埋 Novella 嘅理財顧問咧，其實每一個咧都係經過咗我哋嘅 Novella Training School 嘅喎。係啊，我哋對我哋嘅理財顧問咧都有一定嘅要求啦，所以佢全部咧係經過我哋 Training School 咧先至去接觸同埋見我哋嘅客人嘅。所以咧，如果你有興趣嘅時候咧，你可以喺左上角呢度啦，有一個 QR code 咧，同我哋 scan 咗去預約一個20分鐘嘅免費諮詢。而我哋亦都好多客人係透過呢個會議裏邊咧，係了解我哋更加多嘅。
所以咧，今日咧我哋講咗咁多啦，下次見。臨走之前咧，記得 subscribe、comment、like、share。拜拜。拜拜。